你可以喺敵人身上學到啲乜嘢嘢呢？呢個問題啊，幾年前嘅五角大樓入邊呢，你可能會得到一個極之傲慢而且帶有優越感嘅回應。幾十年嚟啊，美國軍方咧一直處於一種近乎偏執嘅態度啊。佢哋咧將絕大部分嘅預算啦、研發嘅精力同埋政治資本啊，都擺喺建造嗰啲所謂嘅精鋭而且無敵嘅戰爭平台上面。我哋講緊嘅係造價高達1.5億美金嘅高端第5代戰鬥機噴射機 F-35啦，同埋咧動輒數十億美金，話計到咧好似永不沉悶咁樣嘅精鋭嘅核動力航母。但係咧最近幾年發生嘅烏克蘭啦、中東啦，以至全球各個地方嘅衝突嘅真實戰況咧，揭露咗一個咧令到美軍高層啊要正視嘅戰略現實啊，我哋可以稱之為產能博弈啦。大家好，我係 Wally Magazine 嘅主持。呢個所謂嘅產能博弈呢，佢並唔係單純計數啊，而係一場咧關於資源嘅持久戰。工業成本同埋生產成本效益嗰種殘酷嘅博弈啊！你試諗下一個場景啊，如果你必須要發射一粒200萬美金，甚至乎係800萬美金嘅一個防空導彈，咁你只係為咗去攔止一隻造價講緊幾千蚊美金，或者最多可能2萬蚊美金，甚至乎呢係一啲民用零件砌成嘅平價自殺式無人機呢。喺咁樣對防衛者嚟講啊，絕對係一場咧冇辦法持續落去嘅蝕本生意啊！而呢種成本交換咧，其實係嚴重失衡嘅。喺現代戰爭入邊啊，有一個極之致命嘅威脅，就係防禦者嘅錢咧、時間、稀有嘅資源同埋工業產能咧，會比進軍方咧更快咁樣消耗。佢哋咧會打一場咧不對稱嘅戰爭嘅噃。呢場影響全球軍事平衡嘅革命核心主角呢，係由伊朗航空工業設計嘅見證者136啦，即係 Shahed 136無人機啊。喺俄羅斯嘅戰場上面呢，佢哋啊俾咗一個官方嘅代號，叫做咧天竺葵2型啊。佢哋本質上呢係一種現代化嘅單次使用嘅巡航飛彈啊。一粒俄羅斯口徑嘅巡航導彈呢，造價大概係100萬美金。而美國嘅戰斧巡航導彈咧，更加要係200萬美金添嘅。但係咧，如果你對呢個見證者136啦，Shahed 136，佢嘅標價咧只係由1萬到2萬蚊美金左右咧，咁你要知道喎。喺今時今日，美國一架普通私家用嘅私家車平均嘅價錢都要4萬蚊美金啊！換言之咧，見證者136嘅製造成本咧，甚至乎比好多平民嘅車輛仲要平添㗎。但係當佢哋咧成群結隊以蜂群式飽和發射嗰陣，佢哋就變成咗一個咧極之難處理嘅難題啦。令到咧精鋭嘅防空系統咧嗰度極度頭痛，同埋咧即係威脅到佢哋添㗎。佢哋唔單止係靠單體而強大嘅性能取勝啊，而係咧靠成本極低同埋咧數量壓制，嚟到癱瘓對手高價值嘅防空網，迫使對手咧喺經濟上崩潰添㗎。儘管咧佢哋嘅對手咧亦都係全球咧最有錢嘅，譬如中東嗰啲國家產油國等等啦，美國以色列等等啦。可能你會問啦，見證者無人機同傳統嘅無人機，例如 MQ9 掠奪者，即係美國嗰部啦，本質上有咩分別呢？傳統嘅無人機咧，其實係昂貴而且咧可以重複使用嘅資源嚟嘅，或者佢哋叫做戰爭嘅戰略資產啊。需要咧複雜嘅跑道同埋咧專業嘅操作員。但係見證者咧就係一種咧巡邏同埋導彈嘅結合體。佢哋可以喺目標上空咧盤旋一段時間，等待獵物，例如咧移動中嘅防空雷達或者係一啲通訊車出現。傳統嘅導彈咧一發射就需要有明確嘅坐標，但係咧巡航導彈咧係可以揾目標嘅過程入邊咧消耗一啲燃料嘅。呢種能力咧被稱之為咧待機攻擊。佢哋咧係有人在回路，簡單嚟講咧就係咧遙遠控制咁嘅講啦，人話咁講啦，係嘛？同埋咧叫做全自主嘅模式。
大大提升咗戰場嘅靈活性，令到敵方嘅防禦部隊咧陷入無時無刻被監視嗰種恐懼㗎。好啦，嗱，等我哋深度拆解一下見證者136嘅物理規格啦。呢隻無人機嘅長度大概係3.56米，展翼咧係2.95米。咁採用咗咧三角翼嘅佈局。三角翼嘅優點咧就係結構極之簡單啊，機械嘅強度堅固，而且咧喺高速俯衝攻擊嗰陣時咧，具有良好嘅動態穩定性㗎。咁佢嘅總重量咧大概係220公斤。彈頭嘅重量咧，要係視乎任務嘅需要，由5公斤咧去到35公斤不等。雖然彈頭唔算大，但係咧足以咧對嗰啲輕型嘅裝甲車、通訊設施塔等等呢啲咧造成咧毀滅性嘅破壞㗎噃。最令人關注嘅係佢嘅動力系統，佢係一部由 Moto MD550 引擎驅動。呢部係一部咧得50匹馬力嘅4缸兩衝程引擎。呢部引擎嘅設計咧係源自於德國嘅林巴克 Limbeck L550E。伊朗咧係透過全球供應鏈咧獲取呢個設計㗎，並由咧中國廠代工生產嘅。呢類引擎咧常見於咧農用嘅拖拉機同埋咧民用嘅綿羊仔電單車嘅。因為採取咗呢種咁嘅廉價引擎咧，佢飛得好慢。最高嘅航速時速係大約係150公里嘅。戰場嘅士兵形容咧，佢發出嘅聲音咧，聽落去好似二戰時期德國嘅斯圖卡嘅轟炸機嘅。呢種咁嘅持續令人煩嘅低頻噪音咧，會令到士兵產生極大嘅不安感㗎。因為你知道咧，威脅就喺個頭頂啦，但係你唔知佢係邊一秒咧會突然之間向下俯衝喎。喺無人機嘅尾部，兩衝程嘅引擎側邊係裝有2對襟翼嘅，而喺主翼邊緣嘅咧係升降副翼，負責控制飛機嘅姿態嘅。導航系統主要係用 GLONASS 嘅衛星導航或者反輻射導引頭嘅。反輻射導引頭咧係專門用嚟針對敵人嘅無線電發射嘅噃。例如咧地面防空雷達啦，只要敵人開啟咗雷達掃描，無人機咧就可以自動偵測並且鎖定信號來源啊。即使敵人咧關閉咗雷達，慣性導航系統 INS 咧依然可以記錄最後嘅坐標，並且咧繼續撞落去。結合穩定嘅氣動設計同低耗油量，呢隻無人機嘅射程咧可以達到驚人嘅1000至到2500公里嘅噃。佢直情係足以威脅咧敵方，就算喺好遠嘅後方嗰啲戰略目標添㗎。見證者136嘅設計核心係去中心化同埋快速部署啦。首先第一就係咧秘密運輸啦。無人機咧其實裝喺一啲外表普通嘅物流車入邊，多聯裝發射軌，即係咩呢？其實隨時咧可以咧升起，同埋咧一齊咁樣發射，走嚟走去咁樣。第二就係咧數據輸入啦。發射前咧將目標坐標咧同路徑輸入呢個電腦入邊啦，佢哋嘅飛行電腦啦。第三啦就係火箭推起，叫做 RATO， 叫 RATO， 因為咧引擎馬力太細啦，需要一個小型嘅火箭推助器咁樣去提供初始嘅速度。起飛之後咧，推助器就會自動脫離嘅。第四就係咧蜂群嘅過載戰術啦，即係飽和攻擊人哋啦。通常咧一次過發射5到10隻，令到咧敵方嘅防空雷達處理到計數計唔到飽和，搞唔掂咁樣嘅情況噶。跟住第五就係低空滲透啊，利用地形嘅起伏咧避開啲雷達，大量嘅複合材料結構啊，令到雷達嘅反射面咧變得極細啊。第六就係俯衝打擊啦。到達咗目標坐標之後呢，佢就會全速咁樣俯衝，35公斤嘅彈頭配合全動能，造成呢個破壞呢係非常之巨大嘅。面對挑戰，五角大樓開發美國版嘅代號 Locust 其實佢係一個美國版嘅見證者啦。低成本嘅無人機
嚇，咁啊可以話係一個戰鬥攻擊群嘅成個系統咁樣噶。佢唔係淨係單機咁樣嘅處理啊。佢誕生於亞利桑那州嘅 Spectreworks， 工程師將虜獲嘅伊朗無人機殘骸進行咗徹底嘅逆向工程啊 （reverse engineering）。佢哋發現伊朗嘅設計雖然簡單，但係氣動嗰個平衡非常之合理㗎。美軍嘅 Locust 擁有相似嘅外觀，但係內部咧換咗高精度抗干擾能力更加強嘅美製導彈系統啊，同埋AI 嘅目標識別芯片。咁 Locust 由呢個項目啟動到交付到部隊咧，其實只係用咗短短18個月。或喺美軍嚟講咧，應該都算係耐㗎啦，因為佢投入嘅資源啊、科技能力啊等等咧，都用18個月，已經有晒嘢俾你 reverse engineering 添。咁所以呢件嘢咧都係另外一個層次嘅黑科技嚟㗎。咁啊，為咗實現到呢一點咧，美軍甚至乎成立咗天蠍打擊特遣隊啊。咁啊嚟到繞過咧層層複雜嘅官僚採購文件嘅，咁啊所以咧你見到係18個月就搞得掂咯。好啦，講到頭先講到黑科技啦，美軍喺 Locust 上面咧注入咗幾項足以改變戰局嘅黑科技噶。第一咧就係氮化鎵抗干擾天線啊。嗱，傳統嘅 GPS 嘅導航咧極容易被電子干擾癱瘓嘅，但係咧 Locust 裝咗新一代嘅氮化鎵。咁雙控陣天線啊，呢種材料咧可以用喺極高頻率底下咧運作嘅，令到 Locust 具備呢個信號過濾嘅能力㗎。即使對手釋放強力嘅噪音干擾，Locust 依然可以從雜訊入邊咧精確提取到衛星通訊嘅呢個信號㗎，或者咧係直接鎖定干擾源進行反殺添㗎。第二就係咧邊緣嘅運算啊 ，HAI 嘅目標識別啦。Locust 內部嘅芯片啊，佢唔係普通芯片嚟㗎，而係一粒專門優化過嘅 AI 處理器啊。佢唔需要咧連去雲端，自己就有強大嘅邊緣運算能力㗎。咁透過咧預先加載嘅數百萬張軍事目標圖嘅圖庫啦 ，Locust 喺俯衝嗰幾秒入邊咧，可以喺紅外線嘅影像當中識別出，喂，到底呢架係充滿彈藥嘅油罐車啦，定係咧一架咧空嘅 decoy 啊，即係嗰啲利誘車啦。的確咧，每一發自殺式嘅攻擊咧，都可以達到最大嘅戰果嘅目標嘅。第三就係石墨烯複合材料嚟到減重噶。美軍咧喺機身導入咗石墨烯增強型嘅複合材料，咁呢種嘅黑科技咧，令到 Locust 喺維持同樣嘅強度情況底下，比見證者136輕咗足足15%，慳出嚟嘅重量咧，美軍用嚟加裝額外嘅燃料缸，同埋咧更加先進嘅靜音螺旋槳，令到隱密性同打擊半徑咧遠遠超過伊朗嘅原版㗎。如果你要贏蜂群戰爭咧，關鍵就在於工業嘅產出能力。美軍喺 Locust 嘅項目重啟咗二戰分佈式嘅流水線㗎。當年美國咧就設計徹底標準化，交俾全國幾十間原本生產汽車同埋雪櫃嘅工廠咧一齊開工。今日嘅 Locust 生產線咧亦都係一樣啊。5個大樓咧原來揾咗多達20間中小型嘅生產商，同時咧生產唔同嘅組件，呢種嘅分佈式嘅製造啊，呢啲方法咧代表住係咩呢？即使其中一間工廠出事，其他工廠咧依然係可以維持運作㗎，確保前線咧唔會斷貨。呢個唔單止係一件武器咁簡單啊，而係咧成個國家嘅工業基地咧嘅再動員啦。最令人震撼嘅就係今日嘅生產規模啊！根據美國嘅戰爭部複製者計劃嘅最新數據就係 Locust 嘅生產目標量咧係要1年內達到每個月5000至1萬隻嘅水平喎，哇，相當驚人啊！呢個數字係代表乜嘢概念呢？呢個係代表美軍咧只需1個月咧就產出可以發動數十次大型嘅蜂群攻擊嘅一個量嘅，嗰個規模其實已經係等於對手幾年嘅庫存嚟嘅。Locust 嘅出現標誌住美軍咧喺戰略思想嘅大轉型啊，由追求咧極昂貴轉向追求可消耗嘅規模。
咁喺過去咧，美軍損失一架飛機已經係一個全國嘅新聞嚟㗎啦。但係未來啊，損失100隻 Locust 咧，可能咧只係咧預期消耗嚟嘅啫。喺2025年12月，天蠍打擊特遣隊咧就成立啦。嗱，最震撼嘅就係咧佢哋嘅實彈測試啊，而發生喺咧 USS Santa Barbara 號瀕海戰鬥艦上面。佢哋成功咧喺甲板度發射呢個 Locust。呢次證明咗係咩呢？證明咗咧任何一塊平面嘅船就已經可以變成佢哋咧長程打擊嘅精確打擊平台同埋咧發射嘅地點㗎。Locust 咧亦都有局限嘅，飛得慢，而且咧容易受到電子干擾，但係咧徹底推翻咗戰爭嘅博弈成本啦。美軍當然明白啦，未來要戰爭勝利係屬於邊個嘅呢？就係屬於一啲咧你可以用最快速嘅補充最少嘅損耗。咁啊，邊個可以用大量平價武器去癱瘓對手嘅防禦體系呢？就決定咗勝負嘅關鍵㗎咯。而勝負嘅決定咧，再唔係單體嘅性能，而係工業嘅產出能力啦、消耗率同埋成本比拼嘅綜合體嚟㗎啦。大家中意呢條片，請大家 like 我呢條片啦、comment 同埋咧 share 埋俾你朋友啊！記得訂閱埋我頻道，撳埋個鐘仔啊！咁下次再見啦〜